當然啦，我哋今日嚟拍一拍呢個好耐冇拍過嘅玩具開箱。咁今日我哋要開箱嘅咧就係呢個 LEGO 最大有史以嚟最大嘅機械人。大家應該你嗰啲係中意真係模型粉嗰啲咧，呢個收藏得嚟咧好好嘅，佢有好多嗰啲機械零件咁。咁我哋慢慢呢個變過去睇住啦，就係呢箱啦。LEGO 有史以嚟最大嘅機械人就係呢個啦，呢個係 Marvel 嘅18加嘅呢個浩克毀滅者，睇下有呢度寫住嘅，呢個係有4049件啊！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先，佢係呢度係有啲夜光零件啦，個膝頭嗰度、中間啊，同埋隻手嘅位。呢啲係發光嘅會，睇下大家睇下佢嘅高度，52cm 啊呢束，然之後佢闊咧，闊有成37cm，好大嚿。呢度都寫咗有個 light brick， 即係呢個發光零件，見到佢心口係發光。嗱，電影就係咁嘅，而家 LEGO 版係咁嘅。仲可以同呢個有人仔咁啦，送咗個人仔，可以同我之前應該未，我之前有個社群有影過一個相嘅，嗰個 Iron Man 咧可以插入去嘅，我俾大家睇下。鏡頭暫停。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可以插入去個身體呢度。呢個機械位嘅，就將呢個 Iron Man 嘅盔甲成個插入去，好似係真係一個人仔着咗落去咁啦。咁呢個機甲好大嘅，我哋即刻嚟睇下佢有幾多包。咁我哋嘅 Iron Man 咧就準備要解開呢個嘢啦。3、2、1，有啲能量啊，所以我哋要等一等啦。哎呀，佢解開咗啦，咁我哋嚟揭開去睇下啦。哎呀，哇，咁實嘅，揭開一層又一層，哇，裏面俄羅斯套啊，一個箱又一個箱嘅玩嘢，係咪倒佢出嚟先？倒轉，你就要拉出嚟，拉出嚟。哇，好大嘅白色箱！哇，呢個咩嚟啊？呢個咩嚟啊？呢個你睇下邊。我點解包在裏面嘅？哇！好多喎，攞晒出嚟先。哇！好似山咁多啊！哇！呢個護甲嚟啊！哎呀！睇下對面呢個白色箱搞緊啲咩先？觀眾睇下嗰邊搞咩？我繼續攞。仲有㗎？原來仲有啊！說明書都喺裏面喎。哇！我呢邊好多，我見20幾個23啊，咁多啊，會唔會？呢度我哋睇下呢邊先。呢邊都係啊，照一樣。12呢啲細 number 啲嘅，1號哦。呢啲細包啲嘅，細包啲喺度。哎呀，咁多嚟嘅。LEGO 生產咗咁多零件，一盒啫喎，呢啲大生產㗎嘛。哎呀，大家睇下佢個頭原來咁大粒㗎啦，咁大個頭，哇！可以做湯碗嘅，呢個係好似摩托車嗰個
包裝，裏面有冇說明書同埋貼紙啊？用膠黐實咗嘅，我哋解開一下。你搣啊？搣唔搣得開？搣得開。應該搣得好嘅。邊邊都差唔多啦，用計都快啦，直接。咁樣啊？應該呢度好似容易啲喎。哇！好黐喎。膠嚟啊嘛。哎呀，搣開佢，搣開佢。哦！哇！開咗啦，我哋睇下裡面嘅說明書。哇！雞係。哇！乜黐到咁勁嘅？哇！呢啲咩膠嚟㗎？請問？足足黐3次萬能膠，哇！好實㗎喎！睇下裡面嘅說明書先。哇！幾本㗎喎？01有分嘅咩？03、02、03有3本㗎。嗰隻腳嘅。貼紙頭身嘅。你唔仲有冇嘢咧？我睇下。俾大家睇下裏面有冇嘢。哦，咁大張貼紙，又唔係喎，其實好細張嘅啫。對於我哋砌啲抽籤唔咁細少少嗰張紙，我呢張都幾大下。嗰個台要黐嘅。好啊，等我哋數下有幾多包先。孖呢空變魔法嘅時候嚟啦！我哋要訓練一下呢個投籃技術。我哋就將啲包抌落個箱度。嚟啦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，一個佢個頭，同埋嗰塊板完。有咧25盒嘅呢套 Mark 44浩克毀滅者76210嘅，其實幾值得收藏嘅。如果你係砌開 LEGO 嗰種專家嘅話，我建議你哋買嚟擺屋企展示櫃，整個展示櫃，然之後擺落去立喺度幾威風啦！咁我係攞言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